話呢個口裏面橫過啦，我哋成日都話橫過出嚟啦。頭先因為嗰度阻住嚟間廟宇，好似話趕我哋啊，即係嗰度一來整路啦，二來嗰度太窄，所以縮咗嚟呢度講咗嘢先啊，唔好意思啊。首先我喺度多謝所有嘅紅針仔，我哋俗稱紅針仔，即係我哋嘅領隊，因為我呢幾日出去境外遊，所以咧由佢哋打點，非常之多謝所有紅針仔，俾啲鼓勵我哋所有紅針仔，多謝多謝。嗱，一陣間我哋由呢個嗰條鐵棧道嗰度咧就好窄嘅，即係一來啲級咧又太高，同埋但係好企啊！大家上嗰度嗰段咧最緊要大家小心啲咁啊 OK 嘅啦。咁我哋接翻嗰條郊遊徑，就上呢個嗰個咩山啊？班立山。班立山啊！嗱，不過而家記性好渣。班立山我哋就唔去到頂嘅，我哋由嗰個郊遊徑好啦嚇。一陣間你跟住阿楊哥得㗎啦。嗰班立跟嗰度郊遊徑，然之後一路行，將行到尾嗰度左手邊有一條級，嗰度先上個高頂。咁就由嗰度靚路落翻落去，接翻落去。我哋喺香港仔上水塘嗰度咧就小休，因為我哋喺嗰度大休咧就太早啊。咁我哋會由郊遊有一條郊遊徑接翻呢個港島徑，由港島徑去到八爪魚公園嗰度先至大休。咁我哋原本嗰個行程咧就寫去呢個荷蘭徑嗰度落翻灣仔嘅，但係荷蘭徑呢排落雨啊，嗰條路太爛啦，我就唔行嗰度㗎啦，直落灣仔峽道就落喺灣仔嗰個離境啊，離境酒樓飲茶啊，有興趣啊跟住啊。跟住我哋阿史老闆去離境飲茶嚇，嗰度係佢地頭嚟㗎嚇，攞台都易啲嘅嚇。有股份㗎。跟住話史老闆就 OK 㗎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大概行程係咁啊，咁啊我哋唱埋呢部歌起步啊，因為都晏㗎啦。1、2、3，大步上山不怕路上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，志氣高昂，旗幟飄揚，共隊有氣爽更堅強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障，前路領隊知方向。出發。
好，加油加油！大隊嚟㗎啦！大隊人馬嚟㗎！偷雞啊！唔好偷雞。小優，小優話一陣間上八爪魚嗰度大休，八爪魚公園大休。體力真係犀利啊！朝朝飲咪游水，游水先行山喎，仲要行中落山，真係驚咩嚟咧？你飲茶咪去係啊，嗰個咩咩嚟？利景，多謝多謝。咦？有同學啊？喺度啊！未見佢出現嘅。喺度，同我一齊行啱啊！上嚟嘅啫，唔知閃去邊度啊佢。喺度嘅，喺度嘅。阿琪琪，你叫我俾你，我等佢呢個去邊咧？批嘢咯，批嘢咯，不如無意外呢個係咪佢老公？係我前一邊做。